底下逼我哋買嘢，到咧冇水我哋買嘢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athy。咁今日咧我就 join 咗呢個旅行團啦，就係1099嘅套餐。咁咧就係喺羅湖集合啦，跟住會去澳門睇水舞間啦、食嘢，同埋再去珠海瞓一晚。1099，因為我想睇水舞間啦，跟住就見到有呢個旅行團，所以就 join 嘅。咁我就睇下點解1099嘅套餐可以做到咁多嘢。因為水舞間嘅門票好似已經800幾蚊，同埋會睇下佢會唔會逼我哋買嘢，因為有好多旅行團都會逼我哋買嘢。咁啱我就睇條 YouTube 片，又係逼人買嘢。而家咧就要上旅遊巴，好想笑啊！唔知點解拍呢，因為我成日睇人哋參加嗰啲臥底旅行團，我今日都參加呢個臥底，係好餓個餓。安全帶，安全帶啊！咁上翻架車嘅時候仔咧，轉頭咧。好啦，我哋坐咗差唔多3個鐘，跟住落出嚟食飯。佢話呢餐咧係食鵝，跟住10個人一台，跟住我哋係同其他團友一齊。我發覺呢個團係好多小朋友。我哋坐呢一種台。我化翻個妝啦！我哋而家咧喺呢個關口度，其實我唔知邊個關口，啱啱喺車上面瞓咗覺，就準備過澳門關，跟住就自由時間到4點幾，跟住就5點鐘最遲入去睇水舞間，睇完就會去山度瞓一晚。因為其實水舞間嘅門票已經係900幾蚊啦，跟住所以先至 join 呢個旅行團，因為呢個旅行團先千幾蚊，所以其實係好抵咯，即係可以去到幾個地方。啱啱食咗個蛋撻，幾好味。咁而家我哋自由時間就完咗，其實我哋自由時間唔係好多，因為啱啱過澳門關嘅時候咧，好多人排隊，所以得翻少少時間，要入咗賭場玩咗20蚊大細，跟住而家就入水舞間準備睇表演啦。租翻嚟講呢個團都幾抵，暫時冇伏。不過咧，其實而家俾我感覺就係包咗餐飯，跟住車接車送我哋去水舞間，同埋包咗張水舞間嘅門票咁樣咯。我哋坐呢個位係 panel 隔離，所以咧呢個位係最好視野，唔會濕。跟住我睇到中間。睇完水舞間，上車去食宵夜。啱啱終於落咗旅遊巴，1個半鐘車程，9點半終於食晚餐。佢唔係晚餐，佢係宵夜。啱啱食完飯，而家就翻酒店。啱啱嗰餐飯咧幾好味，即係好味過晏晝咯，會多啲選擇。咁我未講晏晝嗰餐飯，晏晝嗰餐飯就真係麻麻地。水舞間其實就好睇嘅，不過有少少悶，因為佢 keep 住重複一樣嘢，啲 setting 好勁，所以我就覺得呢啲方面係 OK，同埋佢哋啲演員都好勁，我就係得呢幾樣我覺得幾好睇，就冇乜特別。而家就翻酒店，就開箱下間房係點樣。呢個5星級酒店嚟㗎，佢哋話咧係接待呢啲官啊，都冇乜嘢講啊，因為始終即係好，同大家開箱下5星級酒店房，巨型廁所、巨型廳、巨型床。咁而家已經翻咗嚟酒店啦，今日嘅行程就係咁，就係朝早去羅湖等啦，跟住搭車，搭咗好耐車，跟住食嘢啦，食完嘢又搭車，搭完車就去水舞間啦，去完水舞間之後又搭車，又食嘢，又搭翻車去酒店。咁啊，全日就係咁啦。但係我覺得呢個價錢都算抵，同埋啲嘢食係都多選擇，有鴨啊，有雞同埋有魚。
聽日見，睇聽日係點樣安排。拜拜。可能大家今日係旅行團嘅第二日，咁呢間酒店係包埋早餐嘅自助早餐，我哋一齊睇下到底啲嘢食好冇味。首先有麵包類啦，跟住有少少水果，有啲點心啊、麵包啊、vegan啊、雞蛋。不過呢度仲有麵可以食啊，就好簡單嘅早餐。我哋而家上咗車，咁咧就首先去食飯先，所以啱啱已經食咗嘢好飽，跟住去食飯啦，跟住就去商場行街。點解要去商場行街？到底係咪逼我哋買嘢？到底係咪會水我哋買嘢？唔知，陣間睇下。因為要收錢。今餐好似有少少水準，有湯。啱啱食完飯，而家去行街，車程1個鐘，又係搭車。啱啱嗰個飯幾好味，有魚啦，有雞，有湯，有乳鴿。呢個就係嗰個旅行團上面最吸引嗰個位，乳鴿加花膠。OK 嘅，不過自助早餐食多咗，所以食咗好少。行呢個商場啊！